退休一年要幾多錢？根據澳洲退休基金協會 ASFA 2025年嘅最新數據，可能會嚇親你喎。如果要過退休舒適嘅生活，所需要嘅金額可能會再創新高，快啲入嚟睇下啦！大家好，娜姐喺度。大家好，我係阿李晨。喺呢一節開始之前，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節目。我哋成日聽阿娜姐講啊 ASFA 雖然唔係政府啦，不過都相當有權威嘅喎。全名叫做 Australian Superannuation Funds Association， 即係澳洲退休基金協會。 ASFA 咧每季咧都會更新基本嘅退休嘅 models 啦，同埋佢嘅舒適退休嘅 comfortable 所需嘅開支啊。咁數據咧都非常之可靠喎。咁佢哋咧會根據咧澳洲咧實際嘅生活開支咧去計出咧兩個標準嘅。係冇錯啦。嗱，咁喺2025年 ASFA 最新嘅數字啦嚇。嗱，咁我哋咧係以有屋即係有自住屋嚟計算嚇。咁佢咧就係話2025年舒適退休所需嘅錢係幾多？咁單身人士54,240蚊一年。咁如果係 couple 就係所需嘅錢咧就係76,505蚊一年。咁呢個咧就係好舒適嘅退休，哇，好舒服嘅，可能可以去旅行啊，成隨時買嘢都唔使諗嘅。嗱，咁而2025年基本嘅退休所需又係幾多錢呢？咁單身人士有屋有屋住啊，35,199蚊一年。咁而 couple 嚟講咧，基本嘅退休咧，佢哋咧就係話需要咧50,866蚊一年嘅。咁樣咁啊，娜姐，你覺得其實呢個成本咧，即係喺你嘅眼中嚟講，算唔算貴啊？其實都貴㗎，會啊。佢呢個錢係雖然係一個街拉啦，但係都係我覺得較為高啲咯。係㗎即係普通人可能即係嗰個用嘅錢係即係你自己可能可以 flexible 啲，或者係慳啲咁樣，未必係需要去到7萬幾蚊兩個人一年咁樣啦。咁但係呢個 basic guideline 嚟啫，咁我哋大家都係攞嚟討論下咁解嘅啫。係啦，咁啊呢個咁嘅數目咧都係即係你嘅收入咧都係你係要付出一啲嘅，例如你有屋或者你要俾rates 啊、地稅啊，即係你都要包埋呢啲咁樣，即係生活指數嚇。咁啊呢一個就坐底咧都係要咁多咁啊。呢個根據呢一個食物嘅價格上升啦，即係都啲人話啲嘢食又貴咗，呢樣又貴咗，蛋又貴咗，咩又貴咗。咁2023年咧高峰咧就去到7至9% 升咗。咁2025年咧就反而咧回落至翻咧3.2% 嚇，即係根據10月嘅數據啦。咁但係整體嘅物價咧仍然咧係比疫情之前係高咗好多啊。例如即係啲肉類啊、蔬菜啊、奶製品咧都係升嘅，有升冇跌啊嚇。咁啊醫療費咧、保險費啊，就係 health insurance 啊，又要呢度又要加，嗰度又要加，咁長者醫療其實都個需求都較為高嘅喎，係咪先？係啊，即係我即刻諗起阿 Sam 去嗰隻歌，糖又加鹽又加嗰隻咧，係嘛？係啊，真係㗎。咁至於電費方面咧，咁喺2025年咧7月起咧，亦都係升咗0.5至到9.7%，咁係 depends on 你住喺邊一個省份啦。咁喺新南威爾斯咧最高嘅percentage 咧係增加到咧可以去到9.7%啊。咁而 ASFA 指電費季度咧係升咗9%嘅。咁而能源費咧亦都高企嘅。咁啊唔食都要俾錢啊嚇！我成日都咁講，哇唔食啊，淨係俾呢啲都俾到你窮啊嚇！咁而租金亦都上漲啦，租樓啦、退休成本咧，亦都係咧越嚟越高啊！咁啊 ASFA 專門咧指出咧係有要租屋嘅人咧個成本咧會更加重。點樣知道自己夠唔夠咧？如果我冇100萬，係咪即係冇得退休咁樣咧？娜姐，退唔到休啊！一路係咁做啦。澳幣啊，100萬。係啊，咁都500萬口齒喎。係啊，咁你可能係資產嚟嘅。咁例如500萬港紙，即係100萬澳幣嘅資產，例如包埋屋啊、
一啲咁樣嘅 assets 啊咁樣咯，唔係現金嘅。係咯，即係包埋 super 咁樣啦，有部分 age pension 啊咁啊有自住屋咁樣就唔計呢個資產啦咁其實實際上好多咧澳洲退休人士咧，即係手上面都會有揸住一份或者幾份啦 super 啦，不過佢通常都 join 埋一齊變咗一份。咁有部分係有 age pension 啦，係嘛？即係你嘅收入達到可以 eligible 有 age pension 咁有一份啦。有時仲有自住房啦，咁啊唔使計資產咁嗰隻啦。咁如果有屋住，有部分嘅 age pension 唔一定要跟足成個 ASFA 嘅數字都可以退休嘅，但係要即係補充翻一啲 age pension 做係一啲資產同埋收入測試，咁唔係每個人咧都係自動拎到嘅，咁建議呢個聽眾咧都係去翻 Surface Australia 度睇下，係查下睇下自己得唔得。冇錯啦，係啦，咁我哋之前都有好多條片咧係講age pension 嘅資產同埋收入測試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咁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嘅咁而 ASFA 咧亦都提到啦，咁有幾樣嘢咧或者可以幫到大家，咁例如控制下生活嘅開支啦，即係好似頭先講話，佢其實我覺得佢嗰個錢咧係比較高嗰啲嘅咁唔知到時可能即係通貨膨脹或者係其他原因，或者到10零年後真係去到呢個錢啦咁唔知要睇翻到時嘅情況係點樣啦。咁佢就話你可以試下控制下生活嘅開支啦，咁就運用呢個 super tax 嘅 advantage 啦，係啦，咁或者係咁喂，好似阿娜姐咁，不如延長呢個工作嘅年期咁我覺得有工作做咧，相對嚟講都係一件好事，起碼你可以有呢個有啲朋友有啲同事咁可以同你傾下偈唔使話咁早退休喺屋企唔知喺度數手指咁樣就比較即係無聊啦咁你可能或者翻3日嘅，咁其實都幾好喎，但起碼有個細藝唔使咁悶，同埋你個腦咧都可以即係運作下，咁就唔會咁易生鏽啦咁就保持咧你身體健康，減少呢個醫療支出其實都好重要啊！所以而家我同阿李晨咧，我哋都會咧即係盡量話喂去做運動啦，或者係喂今日游咗幾多個堂啊，你又游咗幾多個堂啊，咁樣去盡量令到自己個身體健康啲啦，係咁可以減少咧醫療開支，其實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嚟㗎就唔好淨係喺屋企咧就攤咗喺度喺度睇電視、捽手機啦咁就對你個身體唔係幾好啊！咁善用下呢個長者卡嘅折扣嘅優惠啦，咁即使係理財咧，都唔係一定咧，淨係投資股票嘅，咁就有就當然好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咁唯有慳啲使啦，咁樣咯。係好慳㗎啦，咁總括嚟講咧，2025年咁退休嘅成本真係高咗好多，咁而 ASFA 嘅稅據咧，就只係咧作為呢一個退休嘅規劃參考用途嘅啫。咁本影片咧有資料嘅提供係一般資訊嘅分享嘅用途就唔構成咧任何咧財務建議啦。咁觀眾咧如果需要個人化嘅意見咧，都係要去翻咧 Australia Superannuation Funds Association 咧嗰度咧去參考翻佢嘅退休嘅標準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可以用 Super Fans 支持一下我哋嘅製作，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唔該晒你娜姐，好，拜拜，拜拜。